新嘅一年咧又開始啦，大家琴晚玩得開唔開心咧？又大家走咗去邊度倒數咧？新嘅2015年第一條片咧，我哋嚟個大集合啦。咁早，我哋應該做啲咩咧？係食罐頭啊！果然冇錯啊！我到食呢一罐嘢嘅時候，我哋真係喺山上邊。咁呢罐咧就係 K&K 嘅蜜汁五花腩，咁咧就厚切版嚟嘅，著名厚切版。咁我研究過啲日本罐頭咧，佢好有趣嘅，個底咧係唔係平嘅，佢有四隻腳趌起咗少少。咁佢做咩嘅咧？就係你咧攞嚟加熱嘅。咁變相你接觸嗰陣時咧就唔會好滾。好，終於完成啦。咁果然咧加熱咧係冇錯，因為咧啲油分咧太高太多啊，傾晒咧，你一食落去咧會好流啊。咁阿雷神試下先，呢條嘢似咁啊嘛，有皮喎。我覺得咧有一種食法就係你煮個公仔麵，係出前一定啊。乾撈係啦，跟住乾撈成罐倒落去咧，包煲啊，飛天啊食完，唔錯，非常好。同埋咧，佢真係冇呃人啊，佢啲肉係非常之實正嘅。我欣賞佢同幅相一模一樣咯。一開罐頭嗰陣時同嗰個相一樣嘅。冇錯，我覺得 K&K 咧，佢真係做得非常好，就係佢嗰個實物同嗰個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包裝啊。係差唔多好接近啊，90%嘅。我都係嗰句，包裝幾好嘅包裝係冇用，內涵最重要。咁另外咧就喺度多謝阿 Danny Wong 喺日本旅遊嘅時候都不忘買罐頭俾我食。另外咧就要多謝我老婆嘅同事。就喺日本咧就買咗支啤酒俾我飲，因為知道我中意飲啤酒嘅。之前咧貓叔喺 Facebook 嗰度咧就放過好多支飲過嘅啤酒，咁寫咗少少心得啊。咁其實基本上都係蜜味好重，苦啊澀啊咁嗰類。咁呢支啤酒有咩特別咧？點解我要留到今日先去飲咧？就係我超中意佢嗰個地方名常綠野。對於我啱啱開始拍片生涯，常綠野呢3個字真係一定要銘記於心。唔熟唔緊要啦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雷神。咁呢支嘢咧就6.2度嘅。我而家細心去睇，我先知道原來佢係有落咗啲橙皮落去醃嘅，落去釀造嘅。所以嗰陣澀味應該係嗰個橙皮嚟嘅，但係唔錯，多謝晒。2014年咧就嚟完啦，咁希望大家新年快樂，咁拋開一啲唔開心嘅嘢，迎接新嘅一年。好想嚟㗎！長射長有啊！新年快樂！冇錯，半支咁我買嚟射啊！本就 Happy New Year！Happy New Year！好，今日有幸見識到熱能探測鏡，仲有得 video 啊嘛〜望啲雞翼睇下會點。當然我哋要有個模特兒我揾唔到個對焦，幫手影下啦。佢全部我真係勁喎呢支，全部都紅色咯佢。
乾柴、烈火同牛扒，你哋會諗到啲乜嘢？好味。 2014年就快過啦，咁咧我呢度咧揼咗好耐嘅燒烤爐咧，都已經啟用緊㗎啦，非常好啊！個爐咁大，又夠大火，非常好。Good，我哋呢啲想要個火個擺柴嘅地方夠深啊！而家望落去，起碼都有30尺。每年咧，我貓叔咧都會收到一個好朋友嘅禮物嘅。咁今年咧，我覺得呢個咧非常之有意義，就係一個 Wounded Warrior Project 嘅膠，即係個手繩啊，係咪手繩啊？膠帶。膠帶。咁咧，佢係其實呢個 project 咧就係 for 美國嘅一啲美軍嘅遺孀，或者一啲已經唔能夠再當兵嘅人，咁一個基金嚟嘅，就係用嚟解決佢譬如生活所需啊，或者有啲乜嘢即係財政問題啊咁樣。好，跟住下一個環節係打機，咁啊睇下打翻爆珠啊，因為新年咧新 event 有個新年 event，咁就打隻火魔同忍者落嚟嘅。嗰忍者嗰邊咧210咧真係打唔贏啊，180個都掹掹緊過到。咁啊，今次就打大魔啦，火魔180級火魔。倒數咧喺全減膠呢度咧就聽到砰砰聲，倒數完之後就已經係咁放煙花，係往年咧都冇咁響嘅，都唔難打喎180。成個水都太強嘅關係。啊！你好嘢啊！竟然喺裏邊夾隻水，不過都會啊！佢而家啲event 咧好興係咁樣啊！你以為打屬性啦，佢啊整隻好嘢俾你嘆，啱啱黑住你啊！同埋無屬咧係基本上你點都一定要放一隻落去，如果唔係咧頂唔住佢嗰啲無屬大兵啊！得㗎啦，食蕉啦叫你！哎呀，唔緊要，最緊要過咗版，我都係為咗攞2個 item 嘅啫。佢今次呢個 event 咧係火魔同隻水忍嘅180級有個 item 攞咗之後有個鼓，我估係抽呢兩隻其中一隻啩，冇細心睇嗰個注解啊，因為山上面收 WiFi 唔係收得好好。唔驚你啦，你掃爆你啦！我呢隻無騎，我隻無騎就攞嚟清理呢啲呢隻無騎都非常之好用。雖然我升唔到去做金獅子，但係發覺都哇！Macross 導彈又再重現啦，不過唔緊要。有機械人嘅話就掃得低㗎啦，因為太多石啊，所以咧你有得用就好用啦。如果開到技嘅話，即係基本上我大絕我都可以開2次啊！太多石俾你啊！哎，哇，24000，哇你仆街嚟㗎！
冇啦，唔緊要啦，新年新開始都要爆車嘅，當係第一石啦，2015年第一石，唔緊要嘅，都係送嘅啫。過年咧佢係送咗20石啊，所以基本上預你打呢個2 van，預你打呢個2 van 咧係點都要爆翻1-2粒石俾你睇。頭先咧應該我啱啱咧我已經係放咗琴晚我哋倒數嘅啲畫面噶啦。咁咧，我發覺我射完支噴完嗰支走之後咧，已經係冇晒啊，得返1/3都冇，一啖啊拜拜！哎呀，唔緊要，送嗰20石俾晒你，俾翻你，好。水機唔驚你啊，水機水天，哇，都得，可以頂到，都唔使擔心嘅。哇，你阿媽，好儲晒先。得，無屬意外，激減，冇問題啊！放心啦，試啲下食你一嘢，跟住我就谷落去噶啦。哇，一次，哇，係啲慢幾，我魔力威力，唔係喎，哎呀死啦！哎呀，哇，佢呢下咧真係〜有時候真係配合得好好，惡魔反彈真係好強嘅，但係佢出嗰啲咁嘅流星炮咧，就啱啱好用惡魔反彈子彈打翻轉頭就避到佢，所以哇好彩我開咗個盾㗎，2萬幾，佢而家睇翻扣1萬，我得翻1800去㗎，師傅，搞掂你啦，要我2石。好啊，就迎春吓，迎春接福。哦，你要求唔難喎，但係你打得1隻，即係2揀1啫。嗱 OK 啊，新年特別版火魔，同埋新春版白地三馬夫、三太夫。好，嗰個儲陣電睇下，一陣間打唔打贏210級。